咁呢條仔咧，而家咧翻過嚟啦，黃村呢一度啦，咁一個230尺嘅單位啦，咁2至3人嚟嘅，咁已經啦個裝修咧，我哋咧完全咧做好啦，咁由入門口個吸嘴啦，咁去到鋪呢個係地磚嚟嘅，係啦，地磚咁樓梯級鋪法係啦，咁可以睇到啦，呢個係冷氣機都已經咧係裝咗噶啦，咁成間屋咁我哋咧油漆亦都已經做好咗噶啦，咁可以睇得到。咁廚房、廁所啦，廁所 SK 門啦，咁可以睇到啦，而家係一個咧係透光嘅效果嚟嘅嚇，睇唔到入邊嘅可以放心。咁我哋打開咗佢裡面嘅時間啦，咁我哋同樣嘅就會做咗一個咧係大鏡櫃嘅形式啦，咁用咗我哋一個係酒店盤。咁嚟講側邊呢度同樣噶啦，咁會有個層架位俾你啦，擺梳刨又好，擺收縮水啊、化妝品啊、擺梳擺牙刷啦都好啦。咁如果擺紙巾擺成嘅話咧，咁呢度入邊咧可以咧係擺到好多嘅。咁而唔夠嘢擺點算咧？咁唔使擔心啦。咁側邊呢一度啦可以睇到啦。咁我哋咧同樣咧有一個咧係長櫃喺度俾埋大家嘅。留意啦。咁我哋呢個咧係石頭冚嚟嘅，係啦，石嚟嘅，唔係木板嚟嘅，係啦。一定係襟用，可以放心。要拆咧都唔難嘅。好，咁我哋跟住咧可以望一望埋嗰個廚房。咁呢個吸嘴啦，係啦，都換咗㗎啦，已經。好啦，咁去到廚房嗰方面。咁都係啦，吸嘴全部換晒啦。咁我哋呢次個屋主咧係用咗電磁爐嚟嘅，咁同樣咧都係做咗呢個咧叫做高低級，咁方便啦。咁我哋喺度煮嘢嘅時間唔使擔心驚掉手啦，污糟唔使驚，有不鏽鋼板、抽油煙機、吊櫃啦，全部已經做好晒㗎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我哋睇翻啲櫃先。打開咗入邊啦，咁我哋啲櫃咧全部咧係上到嗰個天花板嗰個頂位嘅，即係變咗咧，你係每一寸嘅空間，你雖然係可能睇唔到，但係你都係用得着㗎啦。咁去到煤氣爐呢個位置，亦都係一樣嘅。打開睇埋啦，咁裡面都係㗎啦，咁係可以係通到上去個天花頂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側邊嘅位置時間，呢度同樣有個吊櫃，咁呢度咧會有一個係味架啦，你中意擺碗又好，擺調味料又好都得㗎啦。下低擺洗衣機啦，呢個位置啦，有插蘇啦、來去水啦，全部已經做好咗㗎啦。飯煲水壺啦擺埋啦，咁同樣嘅用咗我哋呢個係特大嘅洗手盤啦，係咯，擺煲擺鑊絕對咧係冇問題㗎啦。咁側邊呢度仲有個位置可以咧攞嚟咧擺下要煮食嘅餸咧都一樣可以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一間屋啦，咁我哋叫做咧已經咧個裝修咧係完成晒㗎啦。咁如果你話有興趣喎，咁可能攞咗第二啲單位嘅，或者係你話第二條村啦，公屋又好啦，居屋又好啦，唔使擔心嘅。咁亦都可以打個電話嚟啦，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都一樣可以。咁今日呢個單位我哋咧係已經係完工㗎啦。拍到呢度為止。好多謝晒。